今集JT 唔係試車，今日 JT 整車啊！咁咧我有架 GL86啦，同埋 GT86啦。咁呢兩架車就之前2年喺日本參加 FD Japan J2 嘅比賽啦，俾我啲車手。咁喺上年啦，睇到Wisefab 呢個品牌專係出一啲大角度嘅 logo kit， 我諗玩 P 好多人都知啦。咁我哋就要改個 V3 嘅系列一個新嘅轉向系統落去啦，咁要成個底架重新改造過啦，跟住太尺機都有換過啦。我哋嘥咗差唔多接近2個禮拜時間，但係而家都未搞掂。點解要咁複雜呢？我介紹下第一架 GT86 俾大家認識下先。呢架車就係我之前喺日本比賽嘅 GT86 漂移賽車啦，後尾就上年都有用過2場啦。咁呢個就最早期做出嚟嘅 GT86，我哋自己整嘅 Drifting Machine 啦，就用咗 Wisefab 嘅Angle Kit 啦。呢個 Angle Kit 有咩唔同咧？就將個太尺機啦同個盒頭嗰個搖臂嘅拉桿咧，就承接一體過啦。咁但係就唔用翻86嘅太尺機啦，轉咗用翻 Silver S13或者14嘅太尺機擺翻落呢架車度啦。咁佢個太感又輕啲啦。咁大家可以睇一睇成個盒頭啦，都係7075做出嚟啦，搖臂都係啦。塔頂方面啦，我哋自己揾7075加工做啦。咁個 cutter 都改變咗啦，同埋將套避震嗰個距離都改出咗啦。咁我哋連個車架嗰度都係改動過啦。呢架車咧成架車嘅車架係都有加焊啦、偷輕啦，整完架重量大概係1145 kg 左右啦。頭玻璃係原裝啦，尾玻璃換咗膠片，同埋側邊都換咗膠片啦。咁車門亦都係原裝啦，因為原裝 GT86 嘅車門好輕啦，所以我哋就冇用 carbon 車門啦。咁就咁偷輕攞咗裏邊嘅嘢出嚟就繼續用啦。同埋因為用翻原裝車門嘅型就會靚啲啦。側鏡都係原裝啦。另外一個沙板我哋同香港一間好出名嘅 Faithful Wingbo 嘅公司合作幫我哋製造啦，由頭冚啦、泵把啦、沙板啦、裙腳啦、尾定幅都係由阿威哥 Faithful Wingbo 嗰間公司一手幫我哋打造出嚟啦，咁做到好輕啊，好開心啊！跟住我哋去日本比賽都賣咗幾套。引擎方面我哋用咗 2J2Z 嘅引擎啦，有 VVTi 啦。波箱咧就用咗一個4速嘅 G-Force 波箱啦，就係美國嘅波箱啦。咁就攞嚟參加漂移比賽啦。咁電腦方面我哋都係用Link 嘅電腦啦。咁車門啦，頭先講過我係偷輕咗啦，你睇 pan 俾大家睇，呢個就係膠片啦，呢兩支拉桿就係鞏固塊膠片啦。咁車門裏邊啲嘢就通晒啦，條通都吸埋啦。因為我呢架車有防滾架啦，所以就唔需要嗰條通。呢架車嘅車尾方面啦，我哋將個水箱啊、油庫啦、油缸都擺晒喺車尾度啦。安排一個重量嘅分佈啦。咁呢架車嘅重量就係車頭係65，車尾係35啦。咁呢個就係防爆油缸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個大水箱啦、油冷啦。咁呢個就係輔助油廳啦。咁呢兩個就係個風扇啦，同埋個風扇罩啦，我哋用翻豐田嘅產品啦。個尾冚咧就係Faithful Wingbo幫我整嘅，咁就係纖維我哋再偷輕咗啦。呢架車就比較偏向中性，好唔差啦。我都好中意呢架車啦，所以我哋 keep 咗好耐嘅。嚟到呢度啦，呢一 part 咧，呢個就 GL86啦，新整啦，係2022年嗰陣時整我嘅呢架車，亦都係排 2J 引擎啦。咁兩架車都係大家都係3.1 engine 啦，而家之前已經係3.4，後尾依家轉翻3.1啦。咁用嘅 turbo 少唔同，嗰個用7時嘅 T78啦，呢個就係用G35 turbo 啦。咁我都係喺呢架車第一次用咗之後幾中意，咁喺個 Super 同埋其他車都有用啦。咁呢架生氣就冇改啦，用翻原裝生氣啦。咁蝴蝶我哋就換咗 Hypertune 嘅蝴蝶啦。咁而家呢一架就試緊就係 Wisefab 最新嗰套Angle Kit 啦。咁佢今次個 Angle Kit 咧，個太尺機都唔係用翻原裝 GL86 嘅太尺機，亦都唔係用 Silver 即係 S13、14、15嘅太尺機啦，係用寶馬3系嘅太尺機擺落去啦。咁佢另外個盒頭啦、搖臂啦都換咗啦，新設嘅盒頭係唔同咗啦。新呢個盒頭就唔用7075啦，同搖臂都用鐵去做啦。咁佢哋話鐵嗰個剛性會好啲啦，同埋佢哋用鐵嘅話，佢哋可以好多地方再偷輕得多啲啦。咁重量都整體上同上一代係冇重到嘅。盒頭啤領啦，原裝 GL86 同 GT86 都係5窿100啦，而我哋就自己轉翻11435窿啦，盒頭啦，咁就係
豐田同凌志用嘅盒頭啦，擺翻落，咁我哋就可以用翻依家435窿嘅拎啦，就方便好多啦。咁 brake kit 咧，兩間都冇改嘅，都係用翻原裝 GR86嘅 brake kit 啦，因為漂移比賽個頭皮力需求就冇咁大啦。咁呢個頭冚咧，就係原裝啦，我哋只係偷輕咗同埋加裝咗呢個散熱嘅窿位啦，因為原裝嘅頭冚都好輕。咁啊沙板就有換嘅，呢套就係我哋日本一個新嘅贊助商啦，合作伙伴support 我哋呢個 body kit 啦。咁就係一個牌子啦。咁車門我哋都係原裝呢架車，咁玻璃都換咗啦，係膠片有2支桿啦。咁依架車進化之後個內門板我哋整個 carbon 嘅門板啦，咁亦都係用 Link 嘅電腦啦，Link 嘅標板啦，都係 AIM 做嘅其實。咁呢個就係用36個波箱5速波箱啦，就唔係4速，就係順序式波箱呢架車。咁呢架車嘅重量咧就有1165 kg 啦，比架 GT86 重咗20 kg 啦。咁因為本身天生兩架車架重量都唔同啦。車頂啦，其實兩架都換咗 carbon 嘅車頂 ，GT86 就換咗 carbon 車頂啦。而呢架 GR86 咧，我哋換咗大格仔紋嘅車頂啦。咁車尾方面啦，同 GT86 一樣啦，我哋個水箱都擺喺後邊啦，油冷啦都係擺喺後邊啦，防爆油缸都擺喺度啦。咁呢架車嘅重量分佈咧就係55/45啦。咁因為呢架車係做咗第4-5架啦，我哋一路都有改良。另外咧，我哋個水箱呢個車嘅設計咧就擺得冇咁斜啦，就高翻啲啦。咁喺車底啲風亦都係走到啦，等到佢。呢架車咧個鮑魚咧，車尾鮑魚、手袖尾鮑魚咧，我哋用咗 Super J2Z A80 嘅尾壁 kit 啦，兩個去裝落，一個係手仔，一個係尾壁力啦，喺 GT86 身上係用緊 Super J2Z A80 2-piece 設計 2-pot 嘅鮑魚啦，一個係用手掣啦，一個係尾壁力啦，咁去裝落去。咁呢架鮑魚嘅尾壁 kit 就用緊之後嘅 1-piece 設計嘅 monoball 鮑魚啦 ，2-pots 啦，一個手仔一個壁力亦都係。咁呢都係對稱咁樣，水平對向咁樣裝啦。車尾啦，我哋全部用咗波子嘅底膽啦，鋁合金嘅底膽啦。咁其實我哋底架自己都改低咗，但係呢2年嘅賽例咧就要加呢個底架 spacer 啊，咁使到個重心要升翻高啦。咁其實我自己中意就有薄登薄啦，個4方底架坐低咗避震，你就個行程可以更加行多啲啦。架車更加容易揸，好揸咗啦。如果 FD Japan 條例就要跟翻咯。如果我哋喺中國平時玩嗰啲表演啊或者比賽就冇要求咁高啦，對個賽例。咁我哋另外呢啲車嘅頭尾防撞桿啦，我哋都係分拆式啦，一撞完之後可以拆螺絲就咁樣攞走啦，係啊。咁車頭啦，我哋呢個防撞架都係可拆式噶啦，亦都係，因為譬如成日都有撞擊啦，咁。我哋變咗，我哋要好快可以一撞完之後可以即刻換個新嘅啦。我哋成日都係即係要準備裝拆啦，好似 tuning car 咁樣。咁而家呢架車希望我哋用3個星期整翻好呢套新嘅 Angle Kit 啦，好期待究竟佢嘅分別有幾大啦，同埋個操控究竟係咪容易咗啦，同埋個角度係咪會更加大啦。想同大家分享下啦，我哋譬如用嘅賽車嘅 intercooler 啦，我哋好多時都唔係買現成嘅，我哋係首先要買個散熱網翻嚟啦，然之後再自己攞去加工廠度燒翻梯焊啦，因為每架車嗰個尺寸個厚度啊、高度、闊度都唔同啦，或者嗰個入風出風位都唔同，好似呢個啦，嗱呢個就喺車呢個頂部就係出啦，入咧就喺呢個位啦，就喺後邊啦。咁如果你唔係 custom make，你根本就做唔到啦。大家都會用噶啦，我哋個油底嗰個呢個 adapter 啦，咁Awisto 啦同 Super 都好唔同啦。咁Super 就會偏前啦，Awisto會偏中間啦。咁另外一啲豐田車用 2J 引擎有陣時油都會偏後啲啦。好多時我哋整呢啲車就要，如果佢哋冇經驗就要用個油底去就啦。但係如果佢哋整開啊，好多日本車隊啊，或者我哋就會買翻 Super 嘅 adapter 啦，跟住裝翻個 Super 行體，咁個計就用翻後啲啦，咁就會容易就啦。咁另外我哋啲波箱咧，好多時都用sequential波箱啊，或者係啲 G-Force 波箱啦。咁呢啲 adapter 我哋通常就會用翻 Super 6速啦，有陣時 custom make 揾人做啦，佢配合翻擺翻個波箱啦。避震方面啦，好開心啦 ！RSL 贊助我啦，呢個 Two-way 嘅頭嘅 suspension 啦，係 drifting 專用噶啦，咁就寫住我個車隊嘅名啦，TRC 啦，custom 俾我哋啦，佢就冇賣街嘅，咁啊多數係競技專用啦，車頭避震機，好好用，好好揸，好中意。我嘅 Super 都用緊佢哋嘅
JZ A90同80我哋都係用緊 RSL 嘅避震機啦，我哋合作咗好耐啦。咁其實佢哋RSL 喺 drifting 方面咧，佢哋避震機嘅數據有好多嘅，不過就可能佢哋最主要就唔係 focus 喺漂移車個市場啦，係街車嘅市場啦。咁如果你想買都冇人得，你可以揾翻香港代理啦。如果你係香港車隊或者國內車隊，咁都可以買到佢哋避震機。其實我自己都中意GT86同 GL86啦。咁我自己都有買 GL86啦，即係啱啱大家睇嗰架啦。咁點解冇搞房車啊同埋嗰個街車？街車線都有，不過賣咗。而房車因為本身係副計2.4啦 ，NA 啦就比較弱啲啦，同埋選擇嘅零件唔多啦，要 custom 去做就成本比較高啦。就算整完之後咧，嗰副 NA 引擎個馬力都唔會多咗幾十匹咯，咁所以就冇去諗喺time attack 啊，或者係賽場競技嘅用途啦。咁我就直頭變做漂移賽車啦，因為我本身之前有個 GT86嘅漂移賽車啦，咁個操控就好心慢就好好啦，好易揸啦，個反應又好快啦 ，change angle 又好容易啦，咁喺漂移競技裏邊係一個好有優勢嘅賽車啦。咁到 GL86咧，亦都係承繼住呢樣嘢啦，不過個車架剛性更加強啦。嗰個原本個成個車嘅長度又長咗啦，差唔多15至20 mm 啦。咁架車好揸咗同定咗啦，不過重量就多咗啦，相差20 kg 啦，整完都。但係我都好中意新嘅 GL86啦。少咗揾翻街車嘅資訊嘅嘢去拍片啦，咁今日咁喺公司啲同事不如講下呢兩架賽車又整咗啲咩啦。咁其實點解整個太尺機啊或者個底擔啊搖臂要改要整咁多嘢？因為我哋將成個太尺機個擺位改變咗啦，亦都將另一個太尺強化嘅太尺機擺落去啦，同原裝嗰個太尺機嘅底擔大家完全已經唔同，要重新做一次啦。咁搖臂啊，個塔頂嘅拉桿亦都唔同啦，重新買過翻嚟裝翻落去啦。整完之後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下一集係講翻啲漂移賽車同埋漂移嘅嘢啊，分別講下 GT86 啊、GL86 啊、Super 啊，其實我都有個 Super JZ A90，咁如果有時間可以再攞嚟拍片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個慢慢個頻道多翻人睇咗啦，亦都平均嘅數量啦，好多謝，好感謝你哋啊！咁希望你多啲支持啊，繼續subscribe 點個 like 留下言俾個讚，多謝你哋。我哋個團隊會繼續努力噶啦。喺今年裏邊，希望我哋每一個星期都可以同大家見面啦，有關於車嘅嘢啦、車嘅資訊啦，或者一啲訪問嘅嘢啦。咁嚟緊我哋會試唔同嘅嘢，繼續我哋會加油努力。多謝晒大家，拜拜。